如果你想同學天講，你要一啲人哋冇而你有嘅嘢話咧，你就要做到一啲人哋做唔到而你可以做到嘅嘢。Otherwise，你根本冇權同個天講或者要求一啲人哋冇而你有嘅嘢。因為其實我成日覺得人點解人呢係由佢無數個習慣咧而衍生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你個習慣做得好嘅話咧，tune 得好嘅話咧，其實你人就好噶啦。地理位置喺亞洲中間，所以客觀上係有好多。當然 going back to 一個 point 就係有咁多套餐有工具，你咪攞嚟用咧。大家好，又嚟到我哋新嘅一集嘅 Why Struggle 啦。咁啊，繼續咧，我身邊有阿葉雲開先生，阿 Cliff 同我喺身邊咧一齊做呢個訪問嘅。咁啊，上一集咧，我哋就了解到阿 Cliff 啦，就係多啲關於你嘅心路歷程啦，係咪？即係你對於面對困難啊，面對struggle 啦，係咪？咁啊，甚至即係當我哋即係睇大圍環境，而家香港嘅機遇啊，其實我哋即係作為香港嘅聽眾啦，我哋可以有啲咩做啦咁樣。嗱，咁其實反而咧 Cliff 我想聽多啲咧，就係即係以你今時今日咁成功嘅地位啦，其實你即係對於而家我哋現時嘅大圍環境嘅經濟啊，你點睇嘅咧？嗱，我覺得首先永遠都係有危有機嘅。咁啊，當然會有啲朋友講話有機遇啦，但係亦都係唔可以否認有好多 challenges 嘅。咁嗱，譬如話依家我哋地緣政治啦，令到我哋依家嘅情況同以往其實真係好唔同嘅。以往係全球化啊嘛，依家係咪真係全球化都唔係好知。咁於是乎咧，其實就我深信永遠都係咧有危有機嘅。咁可以譬如香港啦，咁既然我哋可能未必有啲見到係歐洲嘅或者美國資金離開，舉個例，咁我哋咪會走去譬如中東啊或者東南亞。當然我哋國內都係都好大嘅市場，甚至乎可能會去澳洲等等嘅地方，其他亞洲嘅地方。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機會反而咧就係要自己揾嘅。譬如話依家最近講嘅，譬如香港嘅，我哋做好多譬如家族辦公室啦。咁我哋同你哋都喺度做緊啦。咁都係按照當時嘅情況睇下有咩機遇。亦都睇翻自己現有嘅一啲優勢，邊啲可以做到咧去配合翻嘅。咁喺香港嚟講，其實金融永遠都係一個好大嘅命脈啦。即係剛才講係，譬如家族辦公室係其中一樣嘢啦，甚至乎我哋亦都有積極推嘅一啲嘅，譬如虛擬資產等等啊，都係一啲比較年輕人可能好喜歡嘅嘢啦。咁當然我哋傳統嘅IPO M&A， 我哋都係好主要做緊啦。咁其實好多時候就係呢啲咁嘅機會我哋要揾咯，同埋好多時候我見到啲人會比較就譬如香港同埋新加坡啦。咁其實好多時候譬如話我作為因為都係投資者啦，咁我哋除咗揾個地方去擺啲錢喺度做個即係 custody 啦，我哋叫做。另外一樣嘢就係要揾一啲就係究竟我哋有冇多嘅投資機會，因為我擺錢喺度唔係永遠都做定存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就香港就係其實可以選擇嘅嘢係好多嘅，即係起碼你要多嗱，你可能有啲人中意套餐 A， 有啲套餐 B、C、D、E 我係唔會睇嘅。但係你起碼多套餐俾你揀啦。剛才講過，譬如話我可以即係除咗買港股或者係嗰啲債券之外，我中意綠色嘅東西，即係綠債又有；你中意綠色嘅 project 又有，甚至乎你中意有啲 Web 3.0初創嗰啲，亦都有。古董嗰啲亦都係有嘅。咁甚至乎紅酒雪茄，其實你亦都係可以。咁所以其實喺個金融圈裏面咧，我覺得其實香港係好多嘢可以做啦。咁當然喺法律嗰度都係啦，好健全啦。可能係一個仲裁嘅地方等等，亦都要緊記一樣嘢就係我哋亦都最近搞一啲譬如投資民嗰啲嘢咧，即係 set aside 啲好明顯嘅啲即係咩金融等等嘅數據。其實有啲 soft factors 我都想講啊。其實香港咧嗰個 life expectancy 咧應該係全世界唔係第一就第二最高嘅，同日本叮當碼頭。咁呢樣嘢如果你係想即係去退休嘅過自己生活嘅，咁當然可能屋係細啲，但係個 life expectancy 係好高嘅。咁我又諗緊點解會係咁咧？可能係因為香港嘅 healthcare 好好咯，好高質啦。咁另外香港亦都係
係一個好細好方便嘅地方啊！即係如果你有咩事，其實你叫個救護車都仲係好快搞掂，尤其是如果你生死嘅，可能幾秒就幾秒噶啦。咁所以呢啲咁嘅 soft factors 係我覺得值得要想 draw 大家 attention 咯。又或者可能係唔好講咁老嘅，可能另外啲小朋友嘅讀書，香港其實有好多五大嘅我哋五大嘅大學，其實都係 within 應該100強啊，甚至乎應該75強。咁呢啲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教育制度，所以我亦都見到好多人係嚟香港讀書嘅。咁所以我想講翻，其實我剛才講係其中一啲某一啲 factors，但係除咗一啲好比較 solid 嘅 technical 或者係啲數據嘅 factors，有啲 soft factors 我都想即係大家分享翻 ，remind 大家留意翻。冇錯啊！嗱，其實咧，我哋嘅觀眾上邊可能都有好多呢啲金融啊、經濟嘅新手。咁啊，但係當然頭先你講嘅好多嘅即係套餐啦，即係佢哋都會明係啲乜嘢嚟啦。但係咧，我相信咧，佢哋都可能會問一樣嘢，就係咁即係點啊？咁即係點？即係我覺得有一樣嘢咧，明白可能觀眾啦，大家可能會覺得，哎呀，阿 Cliff 講得好好啦，明啦個大環境啦，但係我都唔知我點做。嗱，有一樣嘢我想先同大家分享，我自己覺得有啲嘢咧係你冇得再問，就係話唔知點做，因為有一啲 factors 咧。你真係自己要落苦功去學嘅，例如頭先我哋所講，乜嘢叫做 Web 3.0，係咪？乜嘢叫綠色投資？OK，乜嘢叫仲裁？係咪啊？呢啲嘢你要讀㗎，係啊。如果你自己連個心去讀呢啲嘢都冇咧，其實我哋點樣同你講都好咧，你都未必會覺得好多機遇。咁即係呢樣嘢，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咩？你真係要落個苦功落去。第二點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咩咧？大家係要睇嘢宏觀。嗱，我好明白現時可能大家會諗就係話，喂，而家我明啊，我明你你講話咁多機遇啊咁樣，咁但係我唔知點做喎。其實個點做嘅意思就係你唔好淨係齋 focus，我而家即係點啊？我而家有啲乜嘢？你要有兩個 perspective。係咪啊？除咗你要睇自己而家現時，我哋上一集所講嘅就係你而家有啲咩喺手啊嘛？係咪？你而家個問題係你要睇，但係你都要學識大圍環境而家個問題喺邊度，而個 trend 走啲乜嘢？如果唔係咧，我哋真係我自己覺得啦嚇，都只係會咩咧？你只會俾呢一個環境咧淘汰你嘅啫。OK， 因為你係改變唔到環境，你只可以改變到自己啊嘛。咁我覺得兩者咧，即係大家你一定要去學識，同埋要去尋求點樣去睇唔同嘅 perspective。OK， 嗱，但係咧去諗大啲、諗遠啲，即係點咧？我覺得好多呢啲都係啲習慣嚟㗎啦。咁 Keith，我想問下你啦。OK， 即係你點樣去？你點樣可以分享到俾我哋觀眾就係？點樣去建立一啲好嘅習慣，而從而真係令到自己睇嘢會闊啲、broad 啲，而從而頭先你講呢啲 informations，咁我又可以點樣去令到自己建立到一個習慣去聽，從而去梳理咧？嗱，因為有樣嘢咧，大家係唔會知嘅。阿 Cliff 咧，無論佢今日幾成功，甚至佢有幾家族 support 佢都好啦，佢係我哋身邊裏邊最勤力嗰個嚟嘅。咁所以真係嘅，阿 Cliff，我哋點樣可以喺你身上學到就係點樣去培養呢啲咁嘅習慣呢？多謝 Ben 你啲問題，或者我分享一啲個人一啲即係習慣啊，因為其實我成日覺得人點解人咧係由去無數個習慣咧而衍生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你個習慣做得好嘅話咧 tune 得好嘅話咧，其實你人就好噶啦。咁其實我諗阿 Ben 都知道咧，我有一個習慣咧就係我中意每日都要跑步嘅，每日跑30分鐘。咁其實都風雨不改嘅，除非我病咗啦。咁有好多人都同我講話，我中意跑街嘅，by the way，因為咁樣即係開心啲啦，尤其是天氣好嘅時候啊。咁好多人問我，即係你日日跑你個膝蓋唔會痛嘅咩？你跑嘅時候你落雨咁點啊？咁樣其實對我嚟講咧，呢啲都係一啲小聲音咧，叫你 say no 嘅。
對我嚟講就係譬如話膝蓋驚嘅，咁你咪買對靚啲嘅跑鞋咯，或者整啲食啲 health supplement 咯。舉個例啦，譬如話跑步即係落雨，喂我跑完後都成身汗㗎啦，即係落雨對我嚟講關咩係咧？除非你真係暴風球或者黑雨真係危險嘅，咁我明白嘅。咁但係 take a step back，其實我一個禮拜跑7日，可能有陣時病咗跑唔到啦。我覺得一年都跑330日或者起碼㗎。咁但係對我嚟講，其實我點解做呢樣嘢咧？其實我係要骨子裏面咧培養呢個自律嗰個心態。其實對我嚟講，嗰個自律咧，跑步即係其中自律我其中一個應用嘅場景嘅啫。如果通過跑步令到更加有呢個自律嗰個種子嘅話，喺骨子裏嘅話，其實喺好多應用嘅場景都係可以做到。譬如話，可能喺工作上，喺你個追求你個夢想上面，又或者同你個身邊嘅朋友、你男女朋友、你老婆仔女，又或者你阿爸阿媽嘅，都係一個好關鍵嘅嘢。咁同埋我成日覺得一樣嘢咧，我即係我都係一個普通即係一個星斗市民嚟嘅啫，普通人嚟嘅啫。咁我都明白大家會話啊，有好多無數小聲音叫你做唔做某一樣嘢。咁但係當去到呢一點嘅時候咧，我都成日同我自己講嘅。如果你想同我天講，你要一啲人哋冇而你有嘅嘢嘅話咧，你就要做到一啲人哋做唔到而你可以做到嘅嘢。Otherwise， 你根本冇權同個天講或者要求一啲人哋冇而你有嘅嘢。嗱，當然啦，你做咗都唔代表個天會俾你嘅，但係起碼你做咗，你無悔先啦。OK， 咁所以其實咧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一個分享啦。咁另外咧就係點樣可以擴闊自己嘅視野或者係諗多啲咧？其實我想 going back to 就係嗰個即係好多人生裏面都要多一啲貴人嘅。點解會聽呢個podcast？點解聽 Why Struggle 令到希望俾一啲 insight 俾你？點解你身邊嘅你就係叔伯父老可以幫到你咧？就係要廣結善緣啦。就 going back to 我有講過，就係你唔怕蝕底或者唔怕幫人哋呢個共贏嘅換位思考，你要知道人哋諗乜嘢，咁你先可以即係。你希望可以見到build up 到個 good 嗰個種子，令到人哋到時覺得哇，阿 Ben 阿 Cliff 都係一個唔差嘅人。到你 seek for help 嘅時候咧，佢願意同你講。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喺人生裏面，我覺得咧，一個我覺得2乘2啦。咩叫2乘2咧？好同埋唔好嘅嘢，知道同埋唔知道嘅嘢，即係人生裏面2乘2啦。你知道好嘢就唔緊要啦，即係你繼續啦。嗱，你知道個唔好嘢嘅話咧，其實都係 OK 嘅，因為你知道嗰個唔好嘢，你可以有機會去改去 rectify 啊嘛。咁但係當然啦，你可能會 feel bad 啦。咁呢個就你自己個感情過後，你又諗決定究竟改唔改啦。咁唔知嘅唔知嘅好嘢嘅話咧，都冇乜所謂嘅，因為你應該遲啲會知嘅。因為好嘢啊 Ben 好靚仔嘅，雖然你冇照鏡，但係好靚仔，咁大家都會指話 Ben 你好正仔，咁你之後會知啊。唔係呢個全世界都知嘅， okay. 所以我仲要知道個好嘢。咁好啦，最大嘅問題就係唔知嘅唔好嘢啦。嗱，點解人生裡面去可以多啲多啲貴人或者多啲機會咧？因為譬如話好簡單，譬如我覺得 Ben 你係一個好唔靠譜嘅人，我永遠都唔同你合作啦。但係咧，我永遠唔同你合作咧，我唔會同你講話阿 Ben 啊，唔好意思，我永遠都唔同你合作啦。我只會唔理你走開咗。於是乎，到你離開呢個世界裏面嘅，你原來都唔知道你係forgone咗好多機會嘅。OK， 咁所以咧，我覺得做人裏面咧就點解要做多啲種子咧，就係希望避免唔好嘅唔知嘅唔好嘢。咁於是乎，你多啲貴人嘅話，就會可能令到就會多啲人教你點樣覺得係 Ben OK 嘅。可能你中意你咧金融嘅就做金融，你中意家辦，做投資移民，或者做藝術嗰啲，咁就係咁樣去幫自己嘅視野擴闊咗咯。所以其實 going back to 就係你自己嘅心態，你自己嘅習慣，咁就會形成你自己嘅人。咁你周圍嘅你自己嘅氛圍就係咁樣，就令到你吸引一啲即係吸引力發生咧，嗰啲人就會幫你咯。大概我想講一個好根本嘅嘢。我覺得。即係你咁樣分享都係對我嚟講好新去了解，即係好嘅嘢、唔好嘅嘢、知嘅嘢同唔知嘅嘢，係咪？即係2乘2係啦，2乘2呢個 mix and match 真係令到我都會去諗啊！即係我突然間你講完之後，我都會去諗啊！其實尤其我會 focus 喺咩咧？就係我有啲乜嘢唔好嘅嘢而我係唔知，我覺得呢個係幾恐怖。
係啊，係啊，即係冇機會改啊嘛。係啊，冇機會改啊，係啊。而我覺得更加令到我會諗就係喺我人生上邊，曾經係我唔應該話我唔知道嘅嘢，OK，我唔好嘅嘢，但係我知道嗰啲反而原來係我貴人。係啊。係啊係啊，係啊，所以如果人生旅程裏面咧，如果大家做嘢咧，你見到啊，你個上司對你好差，或者邊個你個客對你好差，可能佢塞緊錢落你袋度嘅。因為人生嘅成功，咪失敗乃為成功之母嘛。其實我好相信嘅。同埋咧，我係一個計數嘅人啦，即係我會成日同啲即係啲我好多 mentee 啊同佢講啊，一個叫 DCF 原理，即係 discount cash flow 嘅啫。嘅意思就話，如果你見到一啲人哋話你做得唔好嘢，就係一個負數，OK。但係如果一個負數令到你改善咗之後咧，變咗之後好多個正數嘅話咧，咁呢條數咪有數為咯。嗯，你明我意思啊？即係我係一個好數嘅人，我會成日同人講呢個係你。如果呢件事情喺個計出嚟 overall 係總體嘅正數嘅話，其實人話你阿爸阿媽話你其實係塞錢落你袋，你正向啲咁諗，其實你應該感謝添啊。同埋你應該希望快早啲發生先啊，因為你知道唔好。你由唔知嘅唔好嘢變到知嘅唔好嘢，你有機會將由知道嘅唔好嘢變做知道嘅好嘢。即係個係咁樣 move，人生係咁樣，呢4個2乘2，我覺得不斷 move 咧佢嘅啫。冇錯係啊。尤其我覺得咧，即係我唔知咁多位聽眾有冇曾經即係都會係覺得就係話你上司啊，甚至你身邊嘅朋友啊，OK 就會覺得，佢成日即係講埋呢咁嘅嘢㗎啦，話我啦或者成啦，佢都唔關心我啊，淨係對事啊成咁。但係其實咧，大家真係正面啲嚟諗咧，其實人生我哋想成功唔係就係對事咩？唔通真係對處理感情問題而就個物就會令到件事會發生咗？即係其實唔係嘅，即係有時候我哋會 take 個 balance 嘅。當然感受好緊要，係咪啊？即係我哋開心唔開心？我哋係咪真係感受到嗰樣嘢嘅快樂？我哋有冇嗰個 achievement？係 in a way 係好緊要，但係我哋都要去高呼，就係話當我哋嗰件事處理得唔好，或者我哋唔知嗰樣嘢原來係差嘅情況下，我哋知咗係嗰一刻，可能我哋會 take it very hard， 係咪啊？哇，覺得點解會咁㗎？好唔開心啊！我面對唔到啊，係咪？但係 once you understand the underlying reason behind， 而你肯去尋求 ask for help， 梳理好件事，係咪啊？就好似你話齋 Cliff， 正向啲去諗。其實慢慢一步一步，你知道點做嘅時候，而你下一次再面對同一個問題，但係你發覺我處理我 handle 到嗰種嘅成功感，其實真係好大，係啊，因為你知道你自己進步咗。其實咧，按呢個 point 咧，我覺得咧，如果你可以做到一個感覺，其實你真正成功。譬如話，你人生旅途裏面有好多人批評你，對你唔好。但係因為個批評對你唔好，令到你提升咗，去到另外一個階梯。其實去到另外一個豁然開朗嗰境界嘅之後咧，你望翻嗰啲人咧，其實你一笑置之。如果你去到呢個位咧，你就真正成功咯。係啊，即係最緊要一句説話嘅就係咧，我覺得做人唔使咁認真，係啊，真係嘅，認真便輸了。係有時候我都覺得呢句實在係 very true 嘅。OK， 即係當然唔係話做事唔好認真。但係 in a way， 你自己有個 option 就係一啲唔好嘅嘢，係咪啊？即係 you don't have to take it so serious， 係咪？即係一笑置之咯，係咪？有啲嘢你改變唔到，你 control 唔到，係咪？反而都係 focus 翻你改變到嘅嘢，係咪啊？聽翻你自己嘅 inner voice 同緊你講啲乜嘢，而 believe 你自己做緊呢一樣嘢 ，ask for help， 梳理好，其實啲嘢就嚟，啲嘢就嚟。咁啊 Clifford， 我想問下啦，嗱，頭先你講咗啦，香港啦，真係仲有好多機遇啦，冇錯，即係我哋可以去睇啦。嗱，最近咧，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個股市咧，係咪啊？啱啱喺呢段期間啦，即係講講啦，而家係喺我哋9月尾呢段時間同10月頭啦，嚟緊10月頭啦，其實即係呢段時間都升咗成2000幾點，係咪啊？好多錢湧緊入嚟啦，係咪？你覺得香港係咪開始復甦咧？其實long story short， 我覺得係嘅。當然啦，有好多人會有唔同意見啦，唔緊要，大家即係好健康咁樣 debate 咋。
咁從呢個角度咧，我會先講即係一啲好基本嘅嘢先啦。始終譬如話我哋嘅法治啦，好健全啦，呢個唔需要多講。我哋稅制啦，嗱其實好多時候咧啲錢點解會入嚟咧？其實同個稅制都好有大嘅關係。譬如話香港嘅稅制，佢好簡單，稅率亦都低，甚至話譬如話我哋成日講家辦咁先算啦。喂，點解啲錢累積喺香港好啊？因為我哋冇呢個 estate duty 啊嘛，冇遺產稅啊嘛。你諗下好多地方都有遺產稅嘅，你留100蚊俾個小朋友，可能俾人打到唔知20-30蚊，可以俾人打荷包咁類似咁嘅感覺。但係香港就唔會打你荷包嘅，OK。咁另外就譬如話你亦都冇股息稅啊等等，咁其實稅率亦都比較低啲，咁所以其實喺個財富累積嗰度啊，客觀上嚟講，香港係一個好好嘅地方。OK，咁所以另外當然就係我哋嗰個金融中心啦，我哋成日講 International IFC 啦，最近有個報道就係我哋去翻第3位啦嚇，咁其實從倫敦爭1分啫，咁希望即係呢啲好客觀啊，呢個分享翻啦。咁另外亦都有見到最近就話有一個，雖然我哋講嗰個一個好漫長嘅寒冬時期，但係最近一隻嘅股票都做得好好啦，做家電嘅嚇，即係其中一個今年嘅一個集資額，一個4 billion US 嘅一個，亦都見到佢個股價由50幾蚊升到70幾80蚊，即係70幾蚊嘅，好誇張，即係仲要每日個交易額都好好。咁而我哋即係恒指又升咗啦，咁所以客觀上嚟講，我剛才有講就其實我唔係太 surprise，因為本身香港嘅底氣強嘛，就係我講嘅香港其實係好有錢，所以你咪見到之前有個報道就話瑞士有講有一間銀行啦，瑞士銀行就有講就話幾年之後會唔會其實香港係全球最大嘅財富管理中心咧？其實係客觀上數據係絕對有機會嘅。咁當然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即係我覺得反而另外一樣就係個團隊或者嗰個叫生態圈啊，因為你剛才講或者我哋自己做緊呢個生意，我哋有你有我，又真係 Haley 啊佢哋Ronald Justin， 我哋有個團隊啊，因為香港有好多專業嘅，當然我工會有好多即係好好嘅會計師啦，或者稅務啦，甚至乎話你中意睇綠色嗰啲，我哋好多 ESG 嘅，我哋亦都有好多，譬如話好多 entrepreneur，我哋亦都有其他嘅一啲嘅即係虛擬貨幣嘅，你中意玩嘅又得，或者係 art 嗰啲，所以我哋喺香港有好多好唔同類別嘅人才，亦都有唔同國籍嘅人啊。咁所以其實呢個 teamwork 咧，其實唔係容易做到嘅。所以其實依家喺目前情況，我覺得如果你揾一個好難得嘅團隊嘅話，你要珍惜呢個係你個 competitive angle 嚟嘅。咁香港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好多團隊，亦都好好嘅生態圈。因為我哋有法治，我哋又有金融，我哋有稅務，我哋又有市場，地理位置喺亞洲中間，所以客觀上係有好多。當然 going back to 一個 point 就係有咁多套餐有工具，你咪攞嚟用咧。我成日覺得都係。如果你中意做一個電單車咧，你就揾一個電單車位泊；你一個貨車嘅話，即係揾一個貨車位泊。嗱，冇話邊個啱邊個錯嘅，係 match 唔 match 嘅啫。即係我計數中意計數，但係你覺得我都傻計數咁悶，你計乜鬼嘅啫？唔緊要，個個都冇所謂，你揀自己嗰啲咯。咁所以成個套工具有嘅話，你只有正向思維，你揀啱你自己嘅工具，同埋希望你廣結善緣嘅話咧，你應該個人生都唔會太差。我自己咧，我好記得咧，我讀書畢業嘅時候咧，香港其實咧物流啦、地產啦同埋服務行業咧，其實先至係主力3大嘅行業。但係咧，我自己好認同你一樣嘢，我覺得未來嘅香港5年、10年，甚至可能15-20年咧，其實我哋 slightly shift， 我覺得真係 wealth management 先至係我哋嘅主要行業啦。唔係話我哋個服務行業唔喺度，但係我覺得咧服務行業咧，其實亦都係因為隨住個 populations 啦，我哋個 market 叫做 share 嘅 shift 啦，我哋而家已經唔係講香港，我講大灣區服務大灣區，咁所以變咗我哋都真係因為要靠人口啊嘛，服務呢樣嘢，咁所以變咗，我覺得呢樣嘢只會越嚟越細。但係好似你話齋啦 ，wealth management 呢一樣，因為我哋要接觸真係好多嘢，法律啦，我哋嘅金融啊，係咪啊？即係我哋嘅稅務啊呢啲嘢，甚至個人都唔需要嚟，資金喺度啫嘛。我哋有人專業同佢 serve。咁所以我覺得聽眾咧，即係聽緊我呢個 Why Struggle 嘅聽眾，如果你真係喺度諗緊，就係你自己嚟緊嘅 career 點樣去發展，或者你真係諗緊你有啲乜嘢新嘅機遇俾自己嘅話咧，我覺得真係要增值自己喺 wealth management 呢方面嘅 knowledge
真嘅。如果你而家係個學生聽緊嘅，甚至我覺得你開始要 explore 下，如果你真係好想喺香港 OK 點樣運用香港俾到你一個咁好嘅 foundation， 而你令到你自己畢業出嚟之後，甚至未來你可以有一個好嘅 career 嘅話咧，真係要喺 wealth management 呢方面咧落多啲功夫，甚至會唔會可能揀選呢一個係你嘅 major 咧，而去發展咧咁樣。OK， 咁呢個我覺得真係非常之緊要，因為真係嘅香港成個 dynamic 嘅 change 個 shift 真係變緊，係啊，而我哋邁向就越嚟越機會係其實真係會越嚟越多喺呢一度嘅。OK， 咁阿 Clifford， 咁我想問下你啦，即係你有啲乜嘢 advice 可以俾到我哋即係年青嘅一代咧？頭先你剛才講啦 wealth management 啦，我覺得係好啱嘅。咁如果你話喺啲 macro trends 嘅話咧，我會想加多2點啦，即係要睇翻你自己中唔中意啊。第一點其實我覺得綠色嗰方面嘅 ESG 嗰啲嘢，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強嘅剛需嘅。嗱，我哋有綠色金融啦，亦都有綠色嘅項目啦。因為其實我成日都咁諗啦，即係其實全世界裏面，即係譬如美國同中國，有乜嘢真係相對講嘢係一致嘅咧？就係減碳，起碼兩個即係呢個領導人啦，我未見到佢有好大嘅爭拗，即係同埋亦都好多國家都係講緊呢樣嘢，同埋我諗大家都唔想自己個地球 N 年之後自己後代會係一個好恐怖嘅地方係生存唔到嘅，咁所以呢個環保啊 ESG Green 嗰樣嘢，我覺得係值得去諗嘅。咁 ESG 裏面嘅就可能會有碳權啊，或者係呢個 renewable energy 啊，或者係waste management 有好多嘅，自己去揀啊，呢個係呢個方向。另外一個咧，反而就係我覺得係 AI 啦。我諗我同你都有喺工作上點都有利用 AI 幫你工作啦，有啊，係咪先？咁而真係有幫到手嘅喎，同埋佢好處就係真係我叫佢做嘢，佢又唔會投訴嘅。我問佢更低 B 嘅問題，佢都好有禮貌咁覆我，咁即係好開心啦！成件事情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對於科技啊或者 AI 咧，或者I'm sure 你可能你自己點都會掂到啲 AI 嘅，係呢樣嘢我覺得值得都去深入研究嘅咯。咁所以喺個客觀當然啦，即係呢樣嘢係不斷咁轉變嘅。我剛才講就係有AI 啊同埋綠色金融啦，或者綠色嘅東西唔係淨止綠色金融啦。呢個可以諗一諗啦。另外一樣嘢我覺得都係有一個好強嘅剛需嘅，我覺得就係可能係虛擬資產或者虛擬貨幣啦。我唔知大家即係年輕嘅朋友有冇即係炒幣或者幣圈嘅朋友，我唔知啊。咁其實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呢個都係 interesting 嘅，又或者可能有啲藝術會可能有啲叫 NFT 嘅東西啦。咁即係其實呢啲都係好新穎嘅，咁所以呢啲都係值得去喺方向上嘅揀選自己，都係我嗰句啦，你自己中意嘅嘢同埋客觀上就唔就嘅嘢，睇下會唔會揾到兩個都係就嘅一個嘢，咁可能就係你嘅 sweet spot 嚟咯。係啦，咁當然啦，嗱呢個客觀嘅嘢，但係歸根究底都係自己個心態要啱咯。所以譬如話之前講嘅一啲嘅好好嘅習慣養成嘅咧，都係廣結善緣多啲貴人咧，都係好關鍵。好，咁多謝 Cliff， 多謝你今日嘅時間，同我哋分享下你對於點樣成功嘅你自己嘅心得啦，甚至同我哋分享到即係大圍環境啦，而家香港啲咩機遇，而最重要咧，亦都分享到俾我哋嘉賓咧，係咪聽眾啦？OK， 就係佢哋點樣去睇香港，甚至睇自己未來一啲嘅 career development， 好嘛？嗱呢一度咧，咁好多謝大家收聽啦。嗱，記住啊 ，subscribe、like and share，OK， 俾多啲 comment 我哋，咁睇下我哋 Why Struggle 咧，希望我哋嚟緊落嚟咧，亦都更加唔同嘅嘉賓啦，同大家分享，甚至我哋會唔會有另外唔同嘅 set up 啊，或者我哋講一啲唔同嘅嘢咧，去令到大家繼續被 inspire， 好嘛？好，咁呢度同大家講句拜拜 ，thank you，拜拜。